超貓，我真係好攰啊！阿明叫我幫佢對 report， 珍姐又叫我幫佢買外賣，我自己啲嘢都未做完啊！但係我又唔夠膽推喎，萬一間我講唔好，人哋唔中意我。小白，你係咪好驚講唔好，人哋就會唔中意你啊？其實識得講拒絕，人哋先至會識得尊重你噶。記住，善良係要有底線，如果唔係就會變軟弱噶啦。界線先係關係嘅保險，你唔係要討好全世界，幫到人係情分，拒絕人係本分啊！試下肯定對方，講明件事嘅事實，溫柔拒絕，咁咪得咯。你可以講，珍姐，我都想幫你，但我手頭上份 report 仲有2點前交，幫唔到你啦，咁樣噶嘛。其實大家都好忙，冇人會去放大咁檢視你。你唔係要做一個100% 嘅好人，而係要做一個識得保護自己有原則嘅人。今日開始試下保護自己啦，喺留言區打一句今日我有保護好自己，加油啊！超貓會同你一齊努力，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